好啦，第16題啦，孖啲資料先。嗱，AB 呢個 arc 咧就12派啦，咁另外啦 CD 嗰個 arc 咧就16派嚟嘅，跟住啦 OA 啊呢個短啲呢個咧就係30嚟嘅，就唔該計一計咧呢個 AC 即係短啲呢一橛咁樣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就同嗰個嘅 theta 有關啦，因為咧呢一件咁樣嘅細嘅 zeta 咧，如果要計個 arc 咧，其實就係咁嘅，就係咧揾翻成個圓形先啦，2派 r 啦，呢個就係成個細圓形。好啦，咁就切翻個角度嘅比例啊，咁啊 theta over 360啦，咁呢個應該就係12派嚟噶嘛，咁所以撳一撳機咧撳到 theta 嘅，好啦，派係約咗嘅，咁所以咧就剩翻12就乘翻360就再除翻2除翻30啦，好啦，咁所以 theta 咧72嚟嘅喎，好啦，就再用埋呢個大嘅 radius 咧就計翻16派啦，咁所以咧就係2派就 r 就係30加 AC 啦。咁就再乘翻同樣啦，360 over 即係72%啦。咁呢個應該就係16派嚟噶嘛。嗱，咁同樣啦，撳一撳機，16乘翻360除翻72啦。咁就再除2，好啦，撳一撳先，就再減翻30喎。咁所以 AC 咪計到係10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boy 嚟噶。